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個丁丁廚房招牌菠蘿炒飯，非常之好食嘅，小朋友一定中意嘅。嗱，材料好簡單嘅，首先就有最靚最正嘅罐頭菠蘿，呢度就有雪過嘅隔夜飯、生菜、洋葱、青葱、蒜頭、蛋、蝦、腸仔、咖喱粉、腰果、雞粉、麻油同埋魚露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即刻開始。嗱，首先就係切咗個生菜先，之後就切個青葱、洋葱。嗱，而家切個腸仔，蒜頭切碎，菠蘿就咁切粒。嗱，你可能問我，全全點解唔用新鮮嘅菠蘿啊？你諗下啦，出去買個菠蘿又要識得揀喎，買咗之後又要托翻嚟喎。托翻嚟之後要洗一大輪喎，洗完又要識得湯喎。講到呢度，係咪大家都頭都暈啊？唉，我冇介紹錯㗎啦，就用呢隻就啱㗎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可以切煮啦。首先落啲油，就炒個腸仔先。起咗之後就煎香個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可以爆個蒜頭同埋洋葱啦。推開一邊就可以炒個蛋啦。嗱，而家我哋可以加個飯啦。啲飯要撳散佢先。嗱，而家我哋可以落1個茶匙雞粉，炒勻佢。加埋個腸仔、生菜，1個茶匙咖喱粉，而家可以加埋個蝦，2個茶匙魚露，落埋啲青葱，落埋啲菠蘿。嗱，鹽呢就係半個茶匙，1個茶匙糖。落埋啲腰果，最後就落少少麻油啦，咁就得㗎啦。哇，幾香啊！真係，大家記住啦，買定幾罐菠蘿，隨時都可以整。呢個菠蘿炒飯有腸仔有菠蘿，肯定個個小朋友都會讚。大家即管試下，正！好正啊！